家好，今日係早上10:10嚟到呢一間三哥點心，非常有親切感，所以就企低觀察一下先。之前見過呢個名，覺得好熟絡，所以就今日就專登嚟呢間三哥點心試下，究竟好唔好食。我企喺門口睇咗一輪，亦都睇下佢哋啲嘢會唔會中伏，因為真係未食過。遲咗一陣，呢度係太子道同埋長沙灣道交界嘅地方。諗咗一陣，好，決定要去試下先。服務非常好。第一個感覺就係冷氣好夠，我就叫咗一個棉花雞同埋一個燒賣，茶錢就5蚊，總數就61蚊。係啦，望下周圍先。感覺係唔錯嘅，最主要都係啲食嘢睇下點啦，望下佢哋呢啲早餐嘅有啲咩食，有凍檸茶、凍奶茶嗰啲叫，係咯，睇咗一輪。成個店鋪幾乾淨同埋舒適嘅，服務亦都唔錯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地址，喺深水埗同埋太子道交界。等咗一陣，唔知係咪即叫即蒸嘅點心？所以時間上好似稍為耐少少，不過冇所謂，反正都係嚟試下呢個啫。隔離呢個阿叔啦，個手機開得稍為大聲，佢可能以為喺自己屋企。呢個服務員唔錯。整體茶客都 OK。呢種茶餐式嘅點心店幾得意。好啦，燒賣同埋棉花雞都嚟咗，棉花雞樣幾靚，亦都試咗，唔錯。燒賣就試咗一粒 ，OK。綠色嘅包裝幾得意。咁兩樣嘢都試過，我又覺得分數都幾高，好快我就食完。總分應該都有成85分。係，再加埋三哥點心，加多5分啦，90分。食完之後有啲飽飽地，行過嚟呢邊長沙灣道逛逛，睇下有啲咩好嘢。
佢度直過就係、好似係楓樹街啊，唔係河街啦，前面就係、一路行。講返頭先三哥點心啊，整體啊都真係可以接受，都有啲推薦大家去有時間去試下。我強調一下先，冇收廣告費，係啦，咁啊周圍行下，大家你不妨再睇下呢啲大街小巷。由太子一路行到過嚟呢邊深水埗，真係運動下啦。好彩唔係太熱，我唔係都幾辛苦。係啦，趁架車未到，行下呢邊啲大街小巷，順便拍下。呢個時候應該唔係太多人。呢啲係喺深水埗後街嚟。